大家好，啱啱喺附屬醫院門診落班，去咗學校飯堂打咗飯。嗱，而家嚟幫大家傾幾句。嗱，而家嘅秋天門診係咩病人多啦？咳嗽嘅病人多。咁呢度呢，有寒咳、熱咳、燥咳都有。咁而家教大家點樣簡單分辨。嗱，你比如寒咳，通常係會喉嚨痕，痰係白嘅，比較稀。咁咧呢種咳咧比較適合係用生薑、葱白、紫蘇煲水飲就得噶啦。跟住咧仲有一個就胡椒，你放喺湯裏邊或者粥裏邊都可以嘅。咁啊，另外一個就係熱咳。熱咳嘅特徵就係多數係喉嚨痛，同時咧痰係比較黃結，呢種係熱咳多。咁熱咳用咩呢？我哋好熟啦，川貝枇杷露、川貝枇杷膏呢一類。另外一個就係燥咳，燥咳嘅特點係乾咳，即使有痰呢，個痰係一粒好黐嘅感覺。咁呢種最好係用乜嘢呢？比如廣東人嘅西洋菜煲豬肺，你記得掟2個蜜棗或者幾粒南杏入去。另外呢，頭先講嘅川貝枇杷膏、川貝枇杷露之類嘅都可以嘅。但需要注意嘅就係，即使燥咳其實都有寒熱偏向嘅。如果乾咳得嚟喉嚨痕嘅，你可以係西洋菜煲豬肺之中落重啲薑，咁就解咗嗰種涼，一樣有潤嘅作用。如果係燥咳偏熱嘅，咁啊頭先講嘅西洋菜煲豬肺呢一類，或者純粹嘅川貝枇杷，咁啊呢一類嘅中成藥都可以嘅。但係要注意啊，我頭先講嘅嘢其實係大概率嘅嘢，唔係絕對嘅。所以如果你冇把握，你最好去門診睇醫生。好，關注潘叔，你會幸福。